如果你要問我喺合國邊條路最危險，梗係對抗路啦，唔通係打野啊？咁喺對抗路究竟邊個最抽得？梗係阿源流之子啦，唔通係我吹水強咩？傳說中阿源流之子呢個撲街係可以打出落連控嘅，但放眼成個合國，除咗我吹水強之外，冇人見過佢呢招，因為每個人都係俾佢懟過3下就經已一命嗚呼啦。係得我吹水強皮粗肉厚比較襟打，先可以勉強頂住佢落嚟。一般人真係好難做到。呢條咁嘅死橙，如果喺現實中俾佢咁打法啊，可能醫保卡都要碌爆。喺對抗路，就算係6巨人嚟同佢直抽隻嘅話，都要捽2支正骨水啊！你就話加唔加細桶喎？當今世上，我諗除咗我吹水強之外，就只有核磁共振先就得佢入啦。鬼仔羅順劈，近年都咪睇佢好似好弱咁，其實係一啲都唔脆，佢死啦！收皮，哎呀，我就佢撲街啊！死就死啦，得就得，唔得就分崇得喂雞！屌！嗱，我承認啱先嗰波我係失誤咗㗎，唔知係咪因為平時經常俾佢打到閪咁，仲有啲緊張定係點啊？不過唔緊要，少少因素係影響唔到我吹水嘅，我可以失誤無數次，但佢只要失誤1次就會成為我嘅素材。鬼仔羅順劈，哇個撲街真係仲硬過佢條命啊！咁打佢一套先撳1半血唔夠，你好嘢啊！夠姜我就冇走，我吹雞拖馬，死未？正所謂雙拳難敵4手，你最硬都冇用啊！再嚟！正所謂心中有法，怕佢碌柴。我吹水強一向嘅原則就係、無論你點嚼我，都唔會認輸嘅。呢種屢戰屢敗又亦戰亦勇嘅精神，亦都係得到咗成村人嘅認可㗎。不過話時話，條死仔去咗邊啊？塔都唔要。哦，原來係走咗去下路，唔怪之得啦。雖然下路啲嘢係唔關我對抗路嘅事，但既然個源流都喺度，咁我點都要落嚟睇下。嚟，兄弟，喐佢，2個打3個，我哋可以話係佔盡優勢。搞掂咗個射手，剩低佢哋2個就不足為懼啦。哇，真打我都唔知我自己咁抽得嘅，攞你命3000！我卒之都明白咗一個道理，我吹水強只有喺2種情況底下先可以發揮出全部實力。第一就好似啱先嗰波咁，我1抽3；第二就好似依家咁，我哋3抽1。依家遊戲已經到咗關鍵嘅時刻，我哋都咪顧住吹水啦，要推下塔。但呢個紅耳似乎對我有啲諗法，其實我對你又冇咩興趣嘅啫。我勸你就莫喺我面前扮晒嘢，因為扮嘢係我嘅強項。你踩過界啦，又嚟多咗一個，咁又點啊？龜仔內順聽唔到唔緊要，我最多走就係啦。但我走唔係因為我驚咗你哋，而係一種戰略性嘅撤退。就喺短短呢幾秒，一套更完美嘅進攻方案已經喺我腦海入邊組中緊啦。嚟，兄弟睇我位置，龜仔內順劈，掂個碌蔗啊，收皮啦！呢波配合簡直係天衣無縫。